我拎出嚟先。嗱，佢揼唔到出嚟嘅，因為嗰啲筆桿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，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我咪11唔知水彩畫筆啊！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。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，星期四晚上9點半咧有藝術史嘅直播嘅。好，先嗰輪咧去深水埗買到依個咧做 Journey 嘅大陸做嘅水彩畫筆係超抵10蚊，我哋係有5支，10蚊係有5支啊各位。咁我梗係用冒險嘅心態買翻嚟開俾大家睇下得唔得啦？咁就成個包裝個膠套包住啦，咁個招紙都幾污糟。我拎出嚟先，嗱，佢揼唔到出嚟嘅，因為嗰啲筆桿係黐住咗嗰個膠嘅。OK， 我未試過咁樣辛苦，係啦，可能擺咗好耐啦，或者潮咗，你等陣我用啲功夫先，我揼唔到嘅，要強行掹出嚟噶。好 OK， 嗱，10蚊5支畫筆咧，狀態係正常嘅，咁就係木杆啦，上邊有層 coating 啦，咁啊佢有啲 number 咁樣自己睇啦，咁啊全部都係一啲人造纖維毛啦，個筆頭咧扮一啲高級嘅動物毛嗰啲水彩畫筆咧，佢染咗啲色喺個頭頂咁樣嘅 ，OK。但係我掹過嗰啲毛咧，又唔係好甩嘅。嗱，正常狀態就係咁樣，我哋望下佢啊嚇。咁大家點樣分一支好嘅水彩畫筆咧？就呢個就係一個反面嘅教材。OK， 佢有啲彎嘅，見唔見到個頭個接駁位？我濕咗水俾大家睇下就知啊。嗱，佢個彈力係有一撥正常彈力，但係嗰啲毛咧翻唔翻正常位置？大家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有啲凹凸位？好，冇比較冇傷害。我用日本 Hoben 嘅俾好個比較啊。咁就呢支筆用咗好耐㗎啦，啲學生用咗幾年㗎啦。見唔見到佢彈翻會正常個位置，同埋嗰啲筆毛係會順翻，中間唔會有啲坑嘅。不過我哋都試下啦，好，我就試俾大家睇下，用粗嘅支啊嚇，染滿咗水咧，彈性就係差嘅，但係染滿咗顏色咧，佢唔係唔用得嘅支筆，我要即係老實同大家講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個回彈？但係個重點就係、佢好腍嘅，因為啲膠係比較渣啲啦，佢彈唔翻上嚟嘅。所以你如果買呢啲咁平嘅筆咧，你要用好多水，即係每次吸好多飽滿嘅水佢用咧，都仲可以用下。咁如果乾擦咧就唔得㗎啦，大家見到個情況，佢彈唔翻上嚟，因為如果我含好大泡水咧，佢就上海一用嘅呢支筆。用啲靚啲水彩紙咧，都做到啲淡化效果。好，細筆咧就個鋒即係爭幾遠下啦，咁同埋佢腍啦。但係你自己吊住支筆咧，就住嚟用咧，佢都畫到直線嘅，大家見到。但係一冇水咧，即係支筆你想用一啲擦筆嘅效果，佢困難啦，所以要多啲顏色去用，同埋要填色啦，我嚟做上色係上到嘅呢支嘢，其實真心啊，又1分錢1分貨啊，咁大佬佢2蚊1支港幣就唔可以太苛求㗎啦，我覺得。但係我覺得唔係垃圾嚟嘅，依做筆係可以用嘅，尤其是每個人個經濟環境唔同啊。如果想學，然後咧想淨係玩10蚊5支呢個地獄最平嘅畫筆咧，大家去深水埗嗰度咧去揾下啦，好嘛？唔知大家用過啲最中意嘅水彩畫筆係乜嘢咧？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，所有都可以盡量回答。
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.com 畫在點邊呢邊 .com。拜拜。